Hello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咧收到好多國內嘅客戶查詢，佢哋話咧佢哋平時住開咧都起碼有100平啊，會唔會有啲大啲嘅單位可以介紹下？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上水嘅皇府山。皇府山呢個項目咧由新鴻基發展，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1209尺，仲有470尺嘅平台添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4房嘅間隔，加個工人房添。一入到單位咧就係客廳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客廳啦，開2-3台麻雀絕對冇問題。廚房咧用咗長形嘅設計，就啱晒咧中意煮嘢食嘅女士啦。3間客房咧夠晒闊落，擺床擺到衣櫃都仲有空間。呢間主人房唔好話3邊落床，4邊落床都絕對冇問題。呢個單位咧，除咗空間夠大之外咧，當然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呢個470尺嘅平台啦。咁平時啦，可以同啲朋友喺度燒下嘢食啊，一齊玩下咁，其實都好開心噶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呢個單位講緊月租3萬蚊都唔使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啲咩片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